老人家最重要嘅運動咧就係平衡，平衡比較非常之重要，所以你嘅健康咧就係需要好個平衡嘅。咁我哋呢個運動咧有9個運動嘅嚟幫助你個平衡。咁平衡咧有3點我哋要注意嘅。第一點咧就係一定要個力，個腳個力咧就要需要運動啦，要運動個腳部啦。另外2個咧就運動個腦部，係眼睛 vision 眼睛。咁我哋會運動我哋嘅眼睛嘅。跟住咧仲有 the third component 咧就係個耳仔 inner ears 嗰個。咁我哋都會教大家點運動嗰個刺激嗰個腦部，幫助個平衡。OK，多謝大家。If you like our video, CLS us, click like and share.